VG 嘅观众大家好，我系 Van 仔，今日我哋将会介绍翻一个近期抵港嘅机械族键盘品牌 Keycool。咁而今次介绍嘅咧就系 Hero 104 RGB， 咁啊正正就系咧创翻国内品牌海华机械族嘅入门机械键盘。由于啊海华系市面上第二间拥有 RGB 机械族嘅公司啊，咁如果啊想平玩 RGB 的话咧，咁呢款键盘都系个值得试嘅产品嚟嘅。咁唔讲咁多啦，即刻开箱望望先。其实个包装咧就相当之简单嘅啫，咁啊里面除咗两张 manual 之外啦，咁仲有一个透明嘅保护盖、拔键器啦，同埋一条索带。咁个盖咧就未必人人有用啦，咁啊熄机嗰阵啦，咁啊封翻个键盘都 OK 嘅。Hero 104 RGB 设计咧就相当之简单，咁104键啊再配翻 FN 功能，咁啊都系有翻一啲多媒体啊、音量啊、开启程式同埋 WinLock 嘅基本嘢啦。咁而键盘就分别有翻纯黑色啊同埋金框白键啊嘅香槟金版本，咁应该都算系第一款拥有白色键帽嘅 RGB 机械族键盘啦。设计方面啦 ，Hero 104 RGB 咧就采用翻海华嘅机械族成，咁可以提供翻啦基本嘅黑、红、茶、青四色族啊俾大家选择嘅，而 RGB LED 嘅摆位亦都喺最上方。部分咁，所以键盘就唔提供翻仓颉码啦。咁好似我呢啲净系用翻英文嘅用家嚟讲咧，就冇咩问题。咁文字嘅设计咧就相当之特别，咁睇落去咧键盘就冇咁斋啦。咁只要用翻三个方向嘅走线位咧，就可以方便翻线材走位啦。咁而键盘亦有一段嘅加高脚架，咁配埋啦四对嘅防滑胶脚咧，咁啊平放或者系浪高嚟讲咧，都会更加之稳定啦。嚟到气郁啦，咁讲得系 RGB 啊，咁又点会是但揾啲渐变色嚟气你啊？咁键盘除咗一般嘅 RGB 走马灯同埋渐变走马灯之外啦，咁当然就唔少得可以多色嘅渐变同埋单色嘅显示。而当中嘅涟漪模式就可以单色扩散之余啊，亦都可以用翻 RGB 做到好似星星闪嘅特别效果。咁唯一可惜就系啊，效果由中间向外伸展，咁啊玩起嚟咧就冇咁惯啦。另外仲有一种残影模式啊，咁可以选择分一种颜色做出一个残留嘅 LED 效果。最后啦，就点可以少得自定按键颜色呢？咁啊，只要进入翻设定模式里面啊，就可以按翻需要啦，开关同埋调整 LED 嘅颜色啦。咁除咗一般嘅设定 LED 光暗之外啦，咁部分嘅模式咧就更加可以自定翻速度同埋以及固定翻佢嘅效果嘅，咁令到 LED 嘅玩法又有唔同嘅变化啦。由于键盘咧就冇任何软件功能，咁所以介绍部分咧就完噶啦。咁最后咧就做翻一个总结啦。Keycool Hero 104 RGB 咁就利用翻海华机械轴承啊，咁提供翻个 RGB 嘅效果。咁键盘内建多款嘅 LED 特效啊，令到键盘嘅画味提升。咁虽然系属于入门嘅机械轴键盘啦，咁但仍然有提供翻个 FN 键嘅功能。键盘除咗有纯黑色之外，亦有金框白键嘅香槟金特别版。咁定价方面啦，两只颜色咧都会卖翻799蚊。咁以 RGB full size 嘅键盘嚟讲啊，咁啊相当之抵玩啦。咁加上有白色嘅键帽版本啊，吸引力就更加之高啦。不过啦，要注意翻就系啦，香槟金版嘅金边框咧系喷漆嚟嘅。咁如果用得耐嘅话咧，手汗就有机会蚀走啲颜料啦。咁啊，今次嘅介绍差唔多，都系嗰句啦 ，like 翻条片啦 ，subscribe 翻个 channel 啦，留意翻个 Facebook 啦。咁有咩下次讲啦，系咁先，拜拜。